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嘅話咧嚟到融創海灣半島嗱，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上次其實都有影過嘅，但係嘅話咧，同樣嗰次嘅話咧就嚟緊天黑，咁今日嘅話咧就係陰天，但係我哋呢邊都可以睇到唔一樣嘅景觀嗱，海景、山景、橋景，仲有部分嘅呢個遊艇碼頭啦，仲有樓下我哋嘅呢個園林綠植，可以望到海灘上邊嘅話咧，現時有好多大人啦、細路仔啦喺度執緊貝殼㗎嚇，咁所以哇雨一停，啲大人咧、小朋友咧就迫不及待咁樣就已經係拎起佢啲架撐嚇，包括我哋樓下呢個都已經攞晒佢啲刨啦過嚟去執貝殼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係52平方嘅，裏邊咧家私齊全，其實都冇點住過嘅，樓層唔會太高啦嚇。咁但係嘅話咧，佢有少少咁樣去佈置咗一下一個2人位嘅大梳化，跟住仲有一張米8嘅大床啦，加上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啲家私同電器嘅話咧，業主佢都唔帶走㗎啦。嗱，裏邊掛畫啊、冷氣機啊、原本雪櫃嘅雪櫃係擺呢邊，跟住呢度衣櫃啦。咁佢其實呢兩棵綠植原本係擺喺露台嘅，因為早幾日上個禮拜啦，咪打颱風，所以嘅話咧就搬咗入嚟裏邊嚇。咁其實 B 區呢邊嘅單位佈置都係一樣嘅，包括佢嘅設計。廚房呢邊嘅話咧，台面都比較長，咁佢油煙機嘅話咧，其實都冇點用過嘅，反正就叫做係麻雀雖細，但係五臟俱全嘅一套單位嚇。洗手間呢邊嘅話咧，佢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座廁位置包括我哋嘅呢個淋浴位置，咁其實都算係比較闊落嘅。嗱，呢邊上邊嘅話咧，都已經係包咗佢熱水爐㗎啦。咁嗱，座廁呢邊嘅話咧，佢係有一個明窗嘅，有一個通風嘅細窗仔喺到呢度嘅。咁因為 B 區嘅話咧，佢部分有啲單位係黑廁，但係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有一個細細嘅窗台嘅。嗱，再嚟翻呢個位置後期，我哋其實都見到有啲業主嘅話咧，呢邊會封翻個窗，呢度會裝翻個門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會闊好多，你又可以將佢利用起身嚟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都會多到三個平方以上啦嚇，咁所以後期嗰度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擺鞋櫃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整體其實呢一套單位算係比較新淨，適合邊一類嘅觀眾朋友住咧？適合唔需要住太高，跟住想要住深少少，又想銀碼唔會太貴嘅，咁呢一套單位佢就非常之適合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 B 區裏邊嚟講嘅話咧，目前我哋睇好多單位都係去到20萬左右，咁但係呢一套嘅話咧，佢係只需要178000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啦。咁佢依然都係可以望到山景、海景咁樣嘅一套單位嚇。咁如果大家想要住 B 區，又想要買一套性價比高少少嘅，咁呢一套就算係比較唔錯嘅一套單位嚇。咁我哋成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已經睇晒啦。如果大家想要攞佢更加多詳細嘅資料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絡黃小姐。咁視頻上方嘅話咧係有2個二維碼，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分享到俾大家嘅。咁我哋成套單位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